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新田魚塘學習生物多樣性。新田魚塘呢度有好多豐富嘅自然資源，所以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生物多樣性。我哋而家會測試水質，然之後我哋會睇下啲魚適唔適合喺呢度生存。今次嘅水實驗證明我哋嘅魚塘嘅水藻係好多嘅。